所以我呢度再重申一個概念，唔係話係民主派定係建制派，民主黨就係建制派。點解而家嗰個咁嘅區議會嗰個直選自動當選嗰個咁嘅議席會多到咁樣？點解嗰個建制派嗰個自動當選嗰個數目會高得唔緊要？個原因好簡單，由一開始就會決定咗係咁樣噶啦。個原因係邊個造成啊？就係因為民主黨投入咗建制派懷抱啊嘛。咁你建制派個整體個人數多咗咁多，即係而家佢哋陣營係大咗咁 Q 多嘅時候，佢哋個自動當選嗰個數目就梗係會多咗好多噶啦，係咪？你作為要去打建制派嘅，就自然係會艱難咗好多啦。因為其實如果譬如公民黨、人民力量，你哋幾個組織，即係前線選民力量，仲有泛藍、保羅政治學院咁樣。喂，原本你哋係可能淨係打幾個黨㗎嘛？打打呢個咁樣嘅民建聯啊、自由黨啊、工聯會啊嗰啲咁樣。咁但係而家你要打多一個民主黨啊嘛，都係建制派嚟㗎嘛。都係建制派嚟㗎嘛。同埋如果唔係因為有呢個咁嘅票債票償嘅旗號，根本就冇咁多呢啲人出嚟選啊嘛。好啦。再講一樣嘢就係話，咁有啲人就話啦，有啲人有個講法就係話，喂，咁兩邊如果假設兩邊都係建制派，咁點解你要打同路人先呢？我咧聽完呢啲爭拗咧，我係好唔開心。我唔開心就係話，唔係話因為我支持或者我同我比較接近嘅人，佢哋俾人抨擊。我唔開心嘅地方，點解香港人你哋咁冇常識嘅啫？呢個係 common sense 嚟㗎啦，即係喂。點解兩邊都要打嘅時候，你要打同路人先？兩邊都要打，你就唔係同路人啊，大哥啊！我都話佢哋係建制派，點會係同路人啫？你有邏輯嘅啫。咁而家就係話佢哋兩邊都係建制㗎嘛，佢哋個個黨都係建制嘅。好啦，咁就然之後有一個問題啦，個個都建制嘅，咁點解要打咗民主黨先呢？點解掛住打民主黨唔打民建聯呢？呢個又係令我好傷心，點解香港人咁冇常識？唔係即係或者唔係大家所有香港人都冇常識，而係會提出呢啲爭拗嘅人，佢哋揞住良心，或者係佢哋真係腦殘，我唔撚知。我講個比喻俾你聽，好簡單嘅啫。你有冇睇過喪屍片啊？有冇睇過喪屍片啊？喪屍片有，我哋而家成班人俾喪屍而家真係喪屍屍變啦，周圍我哋匿咗喺商場入邊，你就喺人網入邊。我哋睇個商場入邊，而家外邊好多喪屍走嚟走去喎，你睇個樣就知喪屍嚟㗎。跟住阿幸比頭先俾喪屍咬咗，而家開始異變啦。我問你個好簡單嘅問題，你開槍打咗出邊啲喪屍，打咗幸比先啊？你而家大家混喺商場入邊啊！阿幸比異變緊，好接近我哋啊！跟住李慧儀仲要唔知佢係喪屍喎，咁跟住唔通我說服咗李慧儀先？唔係啊，你信我啊，幸比，你睇個樣估係嘛咁樣，佢多數係喪屍嚟㗎。不如咁啦，嗱，我哋大家3個人投票，如果少數服從多數嘅話，我哋就開始打個咬死你哋啦！你而家混咗商場入邊，外邊嗰啲係人都知佢喪屍，你見到識避。幸比我哋平時咁 friend 可能好姐，我哋知佢已經生咗牙，跟住會咬我哋啊嘛。你第一件事唔通解釋咗俾你就係講句啊，就係曾經好 friend 啊嘛。係，但係過咗去，因為佢已經異變咗，佢而家係喪屍，佢冇理性。雖然我哋之前係朋友，我哋一齊打下邊爐去靚煲王 ，anyway 乜嘢都好，但係佢而家已經唔係人嚟㗎啦嘛。我手上面有槍，我梗係開槍打爆佢頭先啦。即係追擊民主黨有2個好大嘅重要嘅意義，唔單止係會拉佢議席落嚟，唔係個個都聽人網，唔係個個都咁有品味識聽我黃洋達嘅節目。你喺香港好多人，佢仲以為民主黨係真係民主鬥士嚟㗎嘛？有好多人唔知，即係頭先我講個比喻就話佢哋唔知幸比已經變咗做喪屍啦。即係我哋唔知嗰啲民主派嘅人，其實佢哋已經喪屍化咗，佢哋同民建聯係一樣。佢同民建聯最大嘅分別就係一啲喺商場外邊，一啲喺商場入邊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我點會唔係開槍打咗佢哋先呢？呢個最重要。同埋我開槍打俾佢哋有2個意義。第一，我打得中佢嘅話，我就消滅咗，我就已經消滅咗個喪屍嘅威脅。我in case打唔中佢，你都會走嚟問我，你做乜開槍打喪屍啊？然之後你都會警覺咗先啊嘛，你都會警覺咗先。我只係有辦法去話到俾你聽，佢係喪屍啊！我就算打佢唔死，我哋都起碼拉個閘隔開佢啦，係嘛？你起碼都要做呢一步啊，最基本嘅嘢。咁所以就係話嗰個區議會嗰個自動當選嗰個議席去到咁嗰個自動當選嗰個數目去到咁高，當然就唔係追擊民主黨呢個行動嘅責任啦，而係因為
民主黨投向咗建制派，令到建制派嗰個陣營多咗咁多人，呢個先至係歸根究底嘅原因啊嘛。如果連咁簡單嘅邏輯、咁簡單嘅常識都講唔到嘅話，咁就要翻小學讀過啦。對於香港教育制度嚟講，壓力好大㗎。你有咁多人要翻去讀書。